公司新規矩，聽日開始咧翻工放工跟住食飯，食完飯之後翻嚟都要打卡。唔係啊嘛，仲細咩玩埋啲咁嘅嘢？冇辦法啊，食飯1個鐘就個半鐘，翻工9點就9點半，玩壞晒啲自由。邊個啊？你吓，30分鐘啫喎。咁 suppose 係1分鐘都唔遲得噶嘛？咁又唔係得你一個做壞規矩嘅，但係總之而家全世界都要跟啦。其實我啲 friend 咧，真係個個翻 office 都唔會有人準時㗎，佢哋遲得仲過分啦。哦，係啊，咁好啊。梗係啦，我哋又唔係做唔晒啲嘢，翻工時間使乜捉得咁準啊？佢哋仲要遲到，翻到嚟再食埋早餐添。咁爽，你唔過去做？我梗係有問過啦，人工都冇依度高。係咯，所以度度翻工嘅制度同埋福利都唔同噶嘛。咁我今年會唔會加人工啊？乜嘢啊？鬼知咩？咪係咯。你究竟講乜嘢啊？做咩啊？我唔想對住個牆啊，所以咪移嚟呢邊咯。呢邊冇位噶咯你喐開啲嘢都 OK 啦。喎。嚇如果你真係唔中意我坐依邊嘅話，一係我幫你調去我嗰邊。嚇？唔係，個問題係我一直坐喺呢一度噶嘛。點解突然間你想搬過嚟坐，我就要搬走咧？你冷靜啲先，我唔係想你搬走啊，只係想搬過嚟依邊啫。我唔係唔想你坐我隔離。我好冷靜喎，我只係想解釋俾你知，公司有規矩有安排。正常你調位都要申請同埋通知我聲，唔係話你想點就點嘅喎。係咯，呢度公司嚟㗎嘛，咁正常我去邊度坐都得㗎。乜嘢啊？點會啫？因為嗰啲我轉頭先再搬咯。唔係啊！你講緊乜嘢啊？妖！喂，你今年唔去出名啊？係啊，同啲唔熟嘅人一台有咩好去啫？咁嗰啲都係你部門啲人啫嘛，點會唔熟啫？我平時同佢哋嘢都唔講多句喎，同埋講熟，我同你同朱英會熟啲咯。咁我哋跟部門坐噶嘛，我哋同你都唔同部門。其實可以打散坐㗎嘛，我哋又唔係要 team building，點解一定要分部門坐啫？都係，但唔係我決定啊嘛。阿姐佢哋咁樣決定，我都冇辦法㗎。咁一係分多張台坐咯，都係一張台混埋其他部門啫，你哋一定冇所謂㗎。咁本身啲位就夠坐，公司又點會無啦啦拎多嚿錢開多張台咧？開多張台要幾錢啊？頂盡咪300-400，公司又唔係冇錢。咁定係你俾錢咧？黐線，公司食飯無啦啦做咩要自己俾錢？咪係咯，公司請食飯，做乜要無啦啦為你拎多嚿錢出嚟咧？我冇一定要佢俾喎，所以我咪唔食咯。我知，咁單嘢我負責㗎嘛，純粹想了解下，方便我同阿頭解釋啫。係咯，陳婷，餐飯你負責㗎嘛，你咪去傾下咯。有乜嘢啊？喐我一個唔係好麻煩啫嘛。唔得唔得，我今次真係要講清楚啦，依人，你唔可以淨係講自己想講嘅嘢，要消化下對方講嘅嘢，諗下對方嘅立場㗎。但係加張台或者加個位真係唔係啲咩難事嚟㗎嘛。公司搞春茗係為咗慰勞大家1年嘅努力，係 bonus 嚟嘅，係出於好意，本身可以唔搞嘅。即係我請你去我屋企食飯，你會唔會問我阿媽點解冇龍蝦鮑魚食？點解冇梳化你坐啊？我而家又冇話要食鮑魚同龍蝦，我去大排檔坐都得㗎喎。我又唔係想麻煩公司啲咩，我純粹想同熟嘅人一齊坐啫喎。咁我點講啊？唔通我話啊，因為啲人咧唔想坐嗰張台啊，所以咧麻煩公司改一改個規矩，甚至為咗佢咧加錢加多張台咁樣啊？可以諗個好啲嘅講法嘅。諗個好啲嘅講法，咪就係難同埋麻煩咯。得啦得啦，咁唔麻煩你啦，我唔去啦。職場上不要把同事當朋友，拜託，職場不是交朋友的地方。你只要把界線模糊，關係劃不清，下一秒你就會發現。哇！呢條友真係冇分寸㗎喎。